早晨 ，Iris 早晨，早晨師傅，大家早晨，歡迎大家收聽同收睇理財新世代。嗱，今日咧我哋呢一集咧都係回顧同與前瞻啦，咁啊會聚焦翻香港房地產市場，因為睇翻咧今年咧香港個房地產市場咧就終於有個回穩嘅跡象。咁究竟出年2026年係咪可以重拾升勢？定係仲要有待觀察呢？樓市以外，我哋睇翻香港房地產市場另外兩大板塊就係商廈市場同埋酒店嗰個前景又係點樣呢？咁啊今日咧我哋就請嚟 Bricks and Mortar Management 主席兼總裁黃振宇 Eric 同大家回顧一下2025年香港房地產市場嘅變化，同埋分析一下預測一下咧2026年個樓市嘅投資前景。Eric 早晨啦 ，Eric 早晨，早晨，早晨。係嗱，咁或者同大家講翻啲數據先啦。咁啊，反映二手樓價嘅中原城市指數 CCL 顯示咧，樓價由2021年高位回落接近30%之後咧，今年呢個跌幅咧就明顯放緩咗啦。3月份咧呢個 CCL 咧就跌到去低位大概135點，之後咧開始有回穩嘅跡象。咁至今咧 CCL 大約係上翻143水平。咁嗱，或者我哋總結翻今年樓價終於止跌回穩。Eric， 你認為主要嘅原因係咩原因呢？其實主要嘅原因其實基本上係海外資金幾大幅度咁樣追翻非常之落後嘅恒指啦，呢個令到好多資金流入之後咧，當然咧就暢旺嘅嗰個 IPO 啊嗰啲咧，令到好多亦都資金係繼續留喺呢度嘅。咁導致嗰個按息啊嗰啲嘢亦都被扯低咗，所以你見到年中嗰陣時咧，即係隔夜拆息啊，以至所有嘅嗰啲相關嘅嗰啲按揭息率咧都跌得幾金啊，跌到2厘3厘邊都有，所以咧就忽然間就導致整個嘅嗰個供款嘅嗰個能力就一下子就抽上咗去。所以咧呢個係個主要嘅嗰個技術上嘅原因啦。咁另外一個嘢當然就係嗰個樓價咧，亦都有少少超賣嘅情況，所以亦都係年中開始就彈翻上去。咁其實會唔會話同即係呢個樓市如果你話供款力上升，咁係咪即係本地人買就多啲啊？定係都係外地人買多啲？咁外地人佢哋做唔做按揭嘅咧？外地人買仲係最差嗰陣時，反而最多買嘅比例咧係外地人。咁而家可能多翻啲本地人買啦。咁有好多特別係嗰啲一手盤啊，可能去到4、5、6、7成嘅買家都係即係內地嚟嘅。咁呢個情況可能長線嚟講都會繼續係一個長線嘅趨勢，因為始終咧大陸嘅嗰啲消費力收入水平繼續喺度上升緊嘅情況下咧，呢個係走唔甩嘅一個好長線嘅一個趨勢嚟嘅。咁sorry，你預計今年全年嗰個總成交量，譬如宗數嚟講啊，或者金額會係幾多呢？如果單睇今年對比舊年，當然就有個相對回穩回升嘅情況啦。但係同以前最高峰嘅時候相比，又相差幾遠呢？你見到大概一手嘅嗰個成交量咧，而家都11個月嘅數字已經出咗。你當12月份係用翻11月嘅嗰個成交量嘅話咧，大概會2萬個單位到嘅成交量。呢個講緊一手私樓啦。咁二手嗰邊都去到4萬到㗎啦，所以係相對前2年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反彈。但係咧比較，譬如話08年嗰啲咁嘅位，08、10年嗰陣時每年有成10萬嘅嗰個二手市場啊，或者甚至再去到最癲嗰啲高峰96、97嗰陣時，有成13萬咁多嘅，所以都仲係好大嘅一個差距喺度。咁今年一手新盤啊，嗰個定價咧，市場嘅形容詞我成日都聽到咧，就係話較為進取。其實係點樣嘅一個進取法咧？佢係比起二手市場嘅進取啊，定係比起過往佢自己嗰個開價進取啊？同埋一手嗰個總銷額同埋銷量又係點咧？咁一手其實你睇翻嗰個整體存量咧，都仲係接近歷史新高嘅。譬如話賣咗未賣嘅嗰個整體嘅單位數咧，大概應該係
2007以來而家係最高，大概25000個單位，呢個非常之高嘅一個水平。咁亦都因為咁樣咧，發展商繼續係以去貨為主，而唔係話即係盡量去碾價嘅。咁嗰個而家可能因為個樓市反彈咧，覺得佢哋可能更加積極咁樣去貨咧，未來一段時間都係以積極嘅嗰個態度去定價嘅。嗱，頭先阿 Eric 你提到即係今年同我哋分析咗呢個樓價回穩翻嘅主要原因有2個原因啦，一就係技術原因，技術原因就好集中都係因為資金嗰個充裕嘅情況啦，同埋係按息下降啦。咁啊，另外咧就係樓價超買，但係咧會唔會擔心就係話呢個技術原因咧個資金你知啦，好流動性如果一收緊嘅時候會點樣影響個樓市咧？咁仲有就係話樓市超賣到嘅程度，佢糾正咗個超賣就未必會再係咁吸引㗎嘛。咁你覺得而家距離嗰個即係個超賣糾正程度已經去到幾多？因為呢2個因素未來都可能影響到出年或者以後嗰個樓市嘅表現咧。咁呢個其實係唔應該去做太多分析嘅，因為超賣嗰啲技術性嘅嘢咧，其實係我只可以做事後孔明，冇得話未來嘅技術性係點樣走。至於咁講咧，就係而家由譬如話24年頭嗰個中原指數咧個 RSI 去到20左右邊緣，10零20個邊緣，而家個 RSI 已經去到60幾㗎啦，所以個超買程度完全已經係抹走咗。暫時嚟講咧，就睇佢下一步點樣走咯。咁我哋都睇翻一啲即係一啲客觀條件啦。頭先你提過存量啦，咁我亦都想知道就係嗰個北水資金入市，其實佔你頭先講咗佔喺一手市場大概係即係有啲就40啦，有啲50啦，有啲60%。咁佢哋去唔去二手市場嘅咧？都會有少少，但始終係即係到時係睇嗰個一手盤嘅定價點樣。如果未來譬如話推出嚟嘅新盤係數以唔係過去咁樣一個禮拜咁100-200個單位，可能每個禮拜係400-500單位嗰陣時咧，可能大部分嘅嗰啲北水嘅嗰個需求會被一手盤吸晒㗎，所以暫時睇得到咧，就發展商會繼續積極去貨，咁樣咧亦都會吸晒大部分嘅嗰啲購買力咧，特別係北方嚟嘅嗰啲購買力會走向一手，二手都繼續係好難有一個突圍嘅一個局面，暫時係咁樣。咁其實即係北方嚟嘅買家啦，佢哋係青來啲乜嘢嘅物業多咧？同埋佢哋係咪有一啲即係譬如一啲位置上 location 上面啊，定係佢哋有一個 price range 係特別中意啊，定係點樣樣嘅咧？而家大陸嘅嗰個資金管制都仲係比較緊啊，因為始終係嗰個環球政經局勢咧，係好緊張嘅，所以真係買得到香港嗰啲錢大部分人一係就已經出咗國嘅，即係可能由西方國家調翻嚟香港，因為好多人都擔心，譬如話美國嗰啲制裁以後會越嚟越激進，所以有唔少嘅錢可能係國內嚟，而係海外翻去中港，亦都有一啲咧係可能本地賺到錢咁啊繼續去買。我諗真正係大陸新出嚟嘅新錢係唔係咁多，所以喺未來一個即係局勢仲係好緊張嘅情況下咧。暫時睇唔到咩原因，中國會放鬆佢嗰個外匯出口嘅嗰個寬鬆度咯，所以幾耐嗰啲北水真正係可以繼續持續買咧，都要小心觀察。咁頭先你一提到內地，即係你知中央就一直都係推行呢一個房住不炒嘅政策啦。咁呢幾年香港樓價嘅下跌咧，亦都令到好多人咧，即係深深體會到咧，買樓以前覺得係穩賺不賠嘅嗰個睇法，可能有啲改變啦。咁你覺得即係呢一個方面會唔會係未來係比較靠剛性需求去推動嗰個樓市上升，就會少咗以往，因為香港以往嚟講個樓市即係有剛性需求之外，亦都有投資同埋投機嗰啲嘅因素會帶動未來嗰個格局係會係點咧？
咁其實好簡單，你如果需求一方面嚟睇咧，我哋都係比較睇淡嘅。第一咧就係大灣區呢個腹地越嚟越嗰個溝通容易啊，出入容易啊，投資居住亦都係已經係一個大趨勢。你睇每個週末啲港人北上去消費，你已經知嘅啦。你消費下，你就可以聽，我不如直接喺嗰度住算。即係買樓嗰啲嘢咧，可能未來特別係中下價嘅樓個需求咧，可能會相對過去係會分散咗去咗，譬如深圳啊或者邊度珠海嗰啲地方。咁另外一個嘢咧，就係會導致嗰個中下價樓會跑輸得好緊要嘅，就係未來2至4年啦，嗰個公營房屋嘅供應會大幅上升即係可能由過去4-5年平均嘅即係落成比例大概2-3成，未來會去到7成以上。咁呢個當然就係李家超嘅嗰個公營房屋供應7:3嘅嗰個直接嘅效應啦。咁所以呢方面咧會繼續會令中下價樓係嗰個需求咧係喺私人市場咧係消弭於無形啊，即係可能冇乜人去買私樓。咁發展商喺嗰方面嗰啲農床盤嗰啲減價嘅幅度可能會繼續好強勢咁樣進行緊。咁我想繼續問一問咧，就係二手樓啦。咁既然一手樓嚟緊嗰年，你睇都係即係叫做有機會繼續向上啦。咁點解二手樓就會係好正局咁樣咧？因為你買新，你如果搬屋嘅話，你係就揀新樓乜嘢麻煩都冇，一係就買一啲比較舊嘅，成日要整或者大維修或者即係好多呢啲咁嘅無謂嘅嗰啲成本會出現嘅。咁你咪睇個日價幾多咯？你過去樓價好旺盛嗰陣時，個一手樓個日價好高，你可能3-4成嗰陣時，你咪走去買二手樓。而家嗰個基本格局係政府嘅供應排山倒海咁出嚟，發展商手頭嘅貨尾單位或者係甚至未推嘅單位咧，亦都係歷史新高嘅話咧，佢哋一定係好貼二手價。如果個樓市再逆轉向下嘅話咧，隨時會出現譬如02-03年嗰陣時咧，一手平過二手嘅情況出現。所以基本上咧，未來二手樓一定係捱打嘅狀態。好啦，咁我哋就睇翻即係闊啲嗰個利率嘅因素啦。因為美國啱啱就減咗息，你而家市場就預計出年美國可能就係減息就1次起2次止咁樣啦。你自己預測出年嗰個息口走勢係點咧？香港會唔會完全跟翻美國去減息？咁對個樓市影響又會係有幾大啊？其實淨係睇今年嗰個香港息對美息嘅嗰個走勢已經睇得到咧，香港未來可能會同美國嘅短息脫鈎嘅。一個咧就係因為今年香港息係咁插落去咧，其實係資金流向導致嘅，所以我哋可能已經跌突咗啦。咁出年如果就算美國再減多啲嘅話咧，可能同時又預着好多呢啲喺香港短炒嘅嗰啲資金又走嘅話咧，可能不跌反升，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另外一個嘢咧就係而家我哋係進入一個高通脹期，呢個高通脹期我唔係講緊1-2年，係可能講緊未來10至30年即係80年代高通脹之後跌到3幾年前係最低通脹期，未來咧我哋會走向一個持續性上升嘅高通脹期，所以咧就算政府或者央行減短息嘅話咧，長息會繼續抽上去，所以呢個會對任何係長線投資嘅回報率嘅嗰啲資產咧，會有個幾負面嘅一個拉低嘅作用，所以呢個要非常小心。呢個其實呢個風險咧，我相信唔係好多人都即係觀察得到啦。咁多謝你分享啊！咁另外我哋想講下零售租務同埋甲級商廈。你認為零售租務嗰度，除咗而家一啲核心地區開始有少少復活跡象之外，其實26年會點樣咧？呢個比較點講咧？要由幾個分析啦，幾個層面分析啦。一個咧就係本地嘅消費係咪而家喺度反彈緊？
咁你睇翻最近嗰啲新嘅就業嘅請人嘅嗰個展望咧，其實係由21年即係封城之後彈得好勁之後咧，一直喺度跌緊。最新嗰個統計數字咧係跌到2%，即係接近去到0嗰個地步啦。咁呢個咧係對本地消費或者本地嘅嗰個資金投入或者長遠嘅投資咧都係不利嘅。咁亦都因此咧最受害嘅咧當然就係零售同埋嗰個寫字樓嗰個市場。所以雖然喺價錢租金上邊有好強嘅一個調整，但係咧嗰個整體嘅需求指數咧指標咧亦都喺度跌緊，所以呢個係要非常之小心。譬如話，如果歐羅區嗰度國家一個國家兩個國家相繼喺度開始賴債嘅話咧，咁對譬如話中港嘅出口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打擊。所以未來一段時間咧，嗰個需求方面嘅嗰個展望咧都係不容樂觀嘅。OK， 咁嗱頭先提到零售，即係譬如話喺呢一個商鋪咧，而家都見到咧，即係有啲嗰個因為個價跌咧，令到嗰個回報率，因為頭先阿 Eric 都提到個租金啊嘛，調租，咁就但係你覺得喺投資嘅角度，嗰個回報率係咪去到一個吸引嘅水平，定係而家睇到嘅回報率，你都要大家保守啲，即係預計未來如果個消費差租出去嘅時候，續租嗰個租金可能下調嘅時候，就未必會有而家攞到嗰個嘅租金嘅回報率咧。你如果睇譬如話零售嗰啲咧，都仲係香港嗰啲零售租鋪咧，都仲係全球10大都仲有份嘅，所以我諗呢一個調整期咧都仲未完全係做晒。咁未來一段時間我哋需要睇嘅，始終都係個回報率咧係受長息影響，甚至係咧即係地緣政治咧可能會導致好多更大嘅嗰啲未預見嘅嗰啲情況出現，譬如話美國可能更多咁嘅制裁香港各種各樣嘢，或者中國各種各樣嘅產品服務或者乜嘢啦，亦都係歐美咧，亦都係進入緊一個經濟衰退，甚至你去話歐洲係經濟蕭條都可能會出現，亦都係整體嘅即係展望咧都唔係咁樂觀，所以個租金回報咧可能會繼續升，加上我啱啱講嘅嗰個環球個息率咧都會繼續持續地咁樣上升嘅話咧，而家3-4厘嘅嗰啲回報咧，我估2-3年之後咧可能個市場需要嘅回報咧，可能去到5厘或者更高嘅，所以個調整期未完咯。明白。咁近期咧招標出售嘅地皮項目咧，個邊際利潤咧就有25%至30%，咁就令到咧發展商咧有啲增加土地儲備嘅意欲啊。你認為對2026年嗰個樓市會有啲咩影響咧？唔係太多，因為咧始終第一咧發展商係咪都要補充自己啲土地儲備啦？但係咧你睇翻個整體數據咧，都仲係好多太多嘅嗰個即係未來供應嗰個鏈入邊嘅存貨就係好多，仲有10萬以上嘅，所以你就算係每年4年內全部賣出嚟嘅話，落成嘅話，你都可能就係每年要賣2萬5，今年都只係賣到2萬，已經話非常之好啦。所以個局勢仲係唔明朗嘅情況下咧，我都唔覺得發展商未來一段時間咧嗰個即係未來3至6個月啦，嗰個買地嘅意欲會太強咁樣反彈上去嘅。嗱，跟住我哋想即係喺唔同嘅細分市場咧，請 Eric 咧就幫我哋預測一下出年咧呢個細分市場嗰個嘅價格嗰個走勢會係點？我哋不如先講中小型住宅。頭先你都話睇淡㗎啦，但係你估計出年嗰個如果係仲要再跌嘅嗰個下調幅度會有幾大呢？短期之內咧，我哋你見得到中原指數或者各個分類指數咧都係彈咗上去，彈到大概11月到12月中咧就開始就見到阻力㗎啦。所以
有一個幾大嘅機會咧，喺短期啦，短期即係到3月之前咧，嗰個係會進入一個調整期。咁當然啦，個利好嘅地方咧，就係你進入一個傳統嘅旺季，即係農曆新年前後嗰啲小陽春嘅。咁希望呢樣嘢可以頂得住。如果唔係嘅話咧，未來都係我估去到第2季開始呢啲樓價會繼續跌落去嘅。所以但我唔想俾一個數字，因為嗰啲太多其他環球不穩定性因素，我而家根本上係計唔到數，所以只可以話咧係單位數甚至更高嘅跌幅即係中小型係幾乎係肯定會發生。咁豪宅咧？豪宅就其實係個成交量非常之低嘅，而家同埋好多打靶嗰啲嘢咧都去咗唔少嗰啲必須要清嘅貨。但係咧問題咧，過去1-2個月咧，其中我諗唔少銀行咧可能就即係滿額，今年就可能唔可以繼續去即係要啲投資者去清倉。咁可能出年個新一年嘅嗰啲預算又可以俾佢做一段呢啲咁嘅嘢咧，可能短期之內咧會有啲又多咗一啲打靶嘅貨出嚟。咁呢個我哋要觀察一段時間，因為要睇銀行嗰度嘅點樣執行，去導致嗰個短期市場嘅波幅係點樣走嘅就。但係咧點講都好啦，就算係跌嘅話咧，豪宅應該跌得少過嗰個中小型嘅。咁商廈租金同埋甲級寫字樓，你又點睇咧？都係租金都仲係唔係太過利好嘅，因為啱啱講咗好多負面因素啦。咁就算利好嘅，你譬如話而家好多市場人士預計出年大陸會繼續減息嘅。咁呢個減息其中一個副作用咧，對香港嚟講咧，就係佢會令到人仔可能會跌嘅喎。人仔一跌嘅話咧，咁就繼續吸升大法，將香港嘅消費或者係甚至出口嘅競爭力再減低嘅。同埋整體嚟講咧，今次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點解個樓市反彈得咁開心嘅一個原因咧，就係過去6個月到9個月咧，係美金喺度調整期。咁美金調節完之後咧，會反彈㗎啦。所以就算你而家追金嘅話咧，都要小心，因為嚟緊呢3-4個月咧，可能美金一彈咧，咁金都可能會跌更加唔好講 yen 或者係歐羅㗎啦。咁亦都係凡親你見到美金彈嗰陣時咧，香港啲資產都係好難受惠。嗱，Eric， 我哋仲有1分鐘啊。頭先你提醒大家，即係美金調整之後咧，就可能會反彈，要小心啦。仲有咩其他嘅投資風險因素，大家要留意咧？都係歐美賴債係最短期會發生如果你歐美有資產咧，特別係歐洲咧或者日本咧，盡快沽咗佢去啲商品為主嘅嗰啲經濟體系咧，投資房地產咧會未來3年度咧都會比較安全嘅地方。咁除此之外咧，就都係唔好借貸住咯，因為就算短期啲人話會減息咧，中長息會繼續將個整體嘅按揭息率再拉高嘅，所以呢方面要計啱晒數。如果即係唔好衝出去炒嘢咯。我諗都同意，即係睇翻呢排貴金屬升得咁犀利咧，嗰個長期通脹係一個大家要關注嘅因素。如果長期通脹即係持續高企嘅話，好似 Eric 咁即係提出一點，就係話個長息係好難下跌咯。咁所以就未必會因為短期減息而影響到一啲長線嘅投資咯。就算減都唔係減好多。好，今日唔該晒 Eric 唔該晒。